青島咁出名海鮮，又點可以唔嚟魚市場呢？哎呀，呢度兩隻海參都係15蚊一隻咋，唔該晒。這是八爪魚啊，這是一個活生生嘅，一個活生嘅八爪魚啊！哎呀，好驚啊！我唔敢食佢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要食你啊！馬新海膽啊，必食必食。超大隻蠔啊！蟹啊，好大！哇，好似我手掌咁大嘅蟹啊！哇，象拔蚌65一個象拔蚌啊，邊度揾到啊？呢條係一條蟹腸，好驚啊！哇，好大條嘅石斑啊！鮭魚都有得食啊！頭先即時撈上嚟嘅海鮮就會即刻拎到附近嘅小店加工啦。新鮮撈上嚟即煮，當然一定係新鮮奄味啦。好啦，八爪魚仔，我要食你啦！象拔蚌梗係食刺身啦，仲有個海膽，又係超大隻嘅蠔啊！